呢種感覺唔係 SUV 俾到你㗎咯。係啊，就算你架 SUV 幾靚咧，都好難做到頂級房車嘅呢種反應。好大聲，好大聲啊！呢啲。Edmond 啊，聽講你有求伴嘢喎。幾時有事？尋晚發夢你咁同我講。我冇發夢喎。咁如果你有求伴嘢，你可以買一部車，係4門房車，你揀電動啦，定係汽油咧？可唔可以遲啲先答啊？要幾遲啊？錢多就身痕啊，好多嘢諗㗎，大佬。想做啲手工。嗱，咁你好彩啦！今日我哋攞咗2部車出嚟，一部旗艦汽油車 A8，另一部咧都係 Audi 嘅旗艦電動車 e-tron GT。係。咁我哋喺呢2部車入邊試下揾個答案出嚟。好啊。嗱，先講下呢部 Audi 嘅 A8 啦，第4代 A8 咧喺2017年推出嘅，眼前就係2022年嘅 facelift 版，最異形咧就係面罩上面一個個閃閃令嘅勾形嘅設計，頭燈亦都重新設計過嘅。今代 A8 嚟香港咧就只有 A8L 55 TFSI Quattro 版本，軸距3128mm，比常規嘅 A8 咧就長130mm嘅。動力用3公升 Turbo V6，配48V Mild Hybrid，馬力340匹，扭力500個 Nm， 0至100加速5.7秒，亦當然有 Quattro 4驅，標準配備咗 Adaptive Air Suspension。各位觀眾，呢部係 facelift 完嘅 A8L， 好耐冇掂過 A8 咯。唔好講 A8，呢一類叫做最大嘅頂級房車咧，都真係好似好陌生咁咯。你有幾耐冇揸過咧？我諗都有年幾啊。我記得以前咧係成日都有嘅，即係試完 S 就試 A8，試完 A8試7係去輪住噶嘛，輪住出噶嘛。而家好似大家間到疏咁樣咯，所以有少少陌生嘅感覺，即係坐呢種老闆車。咁呢部咧就係頭先你手頭上嗰150萬買到嘅嘢。其實你點樣睇呢類車咧？呢類車真係有啲 point 嘅喎。係，譬如大埔道呢啲啦，突又唔算好爛，但係個路面又唔係好靚，呢架有 air suspension 噶嘛，即係有種油韌，有啲寬容咁樣喐咧，你覺得好波浪，好自然啊，好天然嗰種感覺啊！突然間呢種感覺唔係 SUV 俾到你㗎啦。係啊，就算你架 SUV 幾靚咧，都好難做到頂級房車嘅呢種反應。嗰個聲音嘅處理喺車廂裏邊，豪華房車就係呢種嘢啦。即係唔係單純冇咗 engine 聲就叫做靜啊，而係佢點樣處理一啲微細嘅聲音，同埋你外邊傳入嚟嘅聲音，你裏邊人同人之間嗰個溝通嘅時候嘅聲音，呢啲都係豪華房車佢哋好注重嘅一啲要做嘅工程嚟嘅。即係好似頭先我坐 A8喺後邊，你喺前座傾偈，我係感覺到你係好近我啊把聲，即係好實啊！你嗰把人聲啊，你從來都未實過嗰把聲。你可以想象，譬如我4個人一齊坐喺架車度，傾任何嘢都可以好清晰嘅。呢種嘢係我突然間醒起，係喎，大房車、豪華房車係做到呢樣嘢嘅喎。即係唔使，喂，你講咩話？係啊，同埋咧入邊嘅設備。即係有啲嘢真係嚟到呢個級別先會擺落去嘅嘢咧，即係嗰啲尾玻璃嗰塊簾啊，一定係呢種車先有嘅按摩凳啊。按摩凳咁呢部就4張都有按摩凳啦，冷暖凳啦，佢都齊晒。其實而家佢呢個面板就好似新嗰啲例如 Q7 啊、A6、A7 啊，都係咁樣雙 mon 嘅，加埋你個標板3 mon 啦。即係設備上咧，我諗 Audi 有嘅嘢佢都大部分擺晒落去。另外就係佢入邊嗰啲 touching 嘅嘢啦，呢啲鋼琴面咧我唔中意嘅，因為多手指模喎。但係你成日都要摸佢嘅，點解咧？因為呢個冷氣嘅風口咧係喺上邊㗎。係啊，呢個我幾中意喎呢個。咁同埋坐後座嗰個空間，因為嗰個空間你係好自然嘅坐姿坐咗落去，仲可以翹腳。你係感覺到老闆車就係呢種咯。So far 而家100零萬嘅電動嗰個 area， 好似都未做到呢一種咁嘅感受。即係一般係做到好長嘅腳部空間嘅電動，譬如4門房車啊，用好薄嘅座椅去做出嚟嘅，唔係老闆級嗰種嘅思維嘅座椅嚟嘅，唔係呢一種。係好細緻，你個位係點擠啊？你個手枕個厚度啊，
個墊嘅厚度啊，呢啲嘢全部都係呢類車先會真係咁認真做。我諗佢想做薄都唔得啦，入邊你起碼要擺到嗰啲按摩嗰啲波波先。又係喎，又有按摩波波。我覺得呢副 V6咧，平時我哋都試過好幾次嘅，擺咗落 A8個 tuning 啊，油門個 tuning 有啲唔同。係啊，特別係個油門同波箱嗰個互動咧，呢架係好滑㗎。我 expect 佢會 upshift 或者 downshift，佢都係唔做住㗎。係等等啊！你個油門仲做緊某啲嘢，咁所以等等。佢就係唔想令架車好挫啊，成個感覺。係個速度變換唔好突。Even 我自己手動拍個單旋，佢都係會油啲嘅，冇乜嗰種 S-tronic 或者 DCT 嗰種嘭嘭聲嗰種感覺。講翻你嗰個問題，其實我未有答案嘅，因為我突然間因為呢部車而醒起咗一架好嘅車，一架舒服嘅車咧，個懸掛其實應該係咁嘅，就係應該好似呢一部咁嘅，好合理嘅喐動。但係你個身體又唔會揈到周圍都係，再加上呢個減震同埋減噪音係特別犀利啦。你突然間覺得呢個先係真係所謂最 premium 嘅車，應該係咁嘅喎。即係百零萬 quality 嘅車，我哋好似忘記咗呢個百零萬嘅豪華房車原本係應該係點嘅？得太多 SUV 啦，係啦，同埋好多電車啦，咁所以突然間又令到我有啲猶豫。德國人做呢個級別嘅車咧，係真係幾叻嘅。坐啊 OK 啦，大家即係都係擺最豪華最好嘅嘢落去。係啊，我連揸過都覺得舒服。係啊，頭先我坐完後邊再跳上嚟揸，我覺得你揸到 OK 喎。唔淨止 A8 嘅，even S7係都係揸得嘅車。係啦，即係老闆車，老闆都會揸車嘅。然後呢部就係 Audi e-tron GT Quattro， 2021年推出，同保時捷 Taycan 係姊妹車嚟嘅，兩者都係共用 J1 底盤。而呢個版本呢，就採用前後雙摩打連 Quattro 4驅 ，Boost Mode 嘅時候輸出有成390 kW， 換算即係大概523匹，扭力640 Nm， 0至100加速4.1秒，而電池嘅總容量有93.4 kWh， 續航力最高488公里。並且支援最快270 kW DC 快充，想再勁啲，對上仲有部 RS e-tron GT Quattro， 有成637匹，0至100 3.3秒。好，試完架 A8L 咧，而家就到呢架 e-tron GT 啦，電動旗艦跑車。咁我哋試之前就提咗大家，記得訂閱我哋嘅 channel CLS 同埋 social media 有 Facebook、IG 都可以 follow 嘅。另外就係如果大家想支持我哋咧，記得可以用 YouTube 嘅 Super Thanks 呢個功能，我哋會相當感謝嘅。支持一下，支持。好大聲啊！呢啲嗱，而家呢架 e-tron 咧，同我哋上次試咗搞似有少少唔同咗嘅，就係佢應該 update 咗 software，所以就有翻呢啲慢車嘅時候警告路人嘅聲，車廂裏邊都聽到嘅。其實模仿太空船嗰啲聲，再加摩打聲，兩樣聲都有。我覺得好似多咗啲喎。裏邊係咁咗，外邊就扮啲 V8 聲喎。係嘅咩？嗰啲喎，更正嚟嘅。係，其實我自己都要更正。呢個係叫 e-tron GT。其實 e-tron 係好大間。係，我真係搞到好亂。其實呢架車就冇得同 A8 比嘅。有一比嘅，價錢有一比。價錢好似接近喎。正價就貴啲嘅150幾。咁大概有一換一㗎嘛。咁當然佢仲有部貴啲嘅。RS 啊嘛。RS 係。可惜今次我哋又借唔到個 RS 出嚟啦。頭先嗰架 V6。咁就講緊340匹，好 decent 啦。係，但係啲電動車呢架係350 kW， 仲可以 overboost， 即係差唔多500零匹咁樣。頭先一開車咧，即係譬如你而家行緊50零啦，架 A8 靜啲喎，梗係啦，靜好多。係，但係大家唔好以為電車一定靜啊。其實頭先架 A8 喺同樣嘅路況係靜好多嘅。個車底嘅震動啊，傳咗入車廂嘅都完全唔同取向嘅嘢嚟嘅，即係呢架會硬淨啲，但係你就會承受多少少嗰啲路面嘅凹凸啊、車底嘅聲啊。A8 就完全係一個好柔順嘅機器。講揸我就其實真係中意揸呢類多啲。A8 我頭先話都好揸啊嘛，但係嗰個好揸係 in control 嘅意思，唔係呢種好揸咯。但係咁喎，係
買車咧，好多時候坐嗰個人有好大決定權㗎。梗係啦，你唔好批評 A8係一架傳統嘅汽油車，係，但係佢有傳統嘅好處，係就係真係舒服。你連坐落張凳嗰度都覺得係好舒服嘅。你行同樣嘅速度，嗰架係真係俾到你一種舒適豪華感嘅。而呢架咧就跑車咯。個 enjoyment 唔同，喂，但係咧，我覺得幾得意嘅，即係 Audi 做電動車咧，嗰個 regen 啊，佢有3級揀嘅，咁但係咧，其實鬆油佢冇乜出現嘅嗰個 regen 嘅力，係畫面都冇顯示佢 charging。嗱，而家落緊斜，一路都冇 charging 嘅，要係踩迫力咧，佢先開始有嗰個充電嘅畫面出現啦。即係其實佢將個減速，無論係用 regen 減又好，定係用迫力去減都好，佢都擺翻落個 pedal 度。咁我諗都係一個諗法嚟，等你容易去控制啲咯。其實我第一下踩落去，根本可能冇夾到個迫力嘅，只係用個 regen 力去減速，可能個感覺揸起上嚟連貫啲咯。起碼對於好多揸慣車嘅人嚟講係好快適應到。咪俾油踩迫力，俾油踩迫力咯。係咯，鬆油門就繼續流。仲有另一樣嘢咧，呢兩部車都百幾萬啦。佢哋都有裝嗰個adaptive 嘅氣壓懸掛嘅。兩部咧，原來都可以升降喎。A8頭先我見佢都升得幾多，呢部就睇落去冇升得咁多啦，但係都識得上上下下咁樣喐嘅。其實 Audi 做呢啲氣壓懸掛咧，喺電動車入邊都做得唔錯。但係當你一咁樣 A8 e-tron GT、A8 e-tron GT， 你又發覺哇 ，Air Suspension 應付 A8 嗰種重量、嗰種車體。哇！真係 perfect， 呢部坐你都知道重嘅，但係 A8 你坐你唔會覺得架車好重嘅，淨係覺得長咯。但係實際上佢都1.9幾噸嘅 A8，咁呢架就2.2幾嘅。咁原來電動車真係重咁多。係啊，所以實際上個 Air Suspension 喺呢一部嘅運作，同喺 A8 嘅運作好似好唔同嘅個性。有可能佢喺呢部仲吃力啲添。係，我都感覺到有啲吃力嘅，即係當然佢撐得住嘅，每樣嘢都做到嘅。但係你話如果我係追求間中好舒服嗰種感覺，佢係跑車嚟嘅，係跑車嚟。佢唔需要無時無刻都好舒服。係啊，你記唔記得上次都係我哋試呢架車㗎嘛？係啊，喺大帽山同一架車嚟添嘛。係啊，反而我覺得喺大帽山佢用3猛，即係我哋而家咁樣行下呢啲大埔公路咧，就好平㗎，都舒服嘅，但係就未表現到佢嗰種 handling 嘅功力出嚟。即係電動車就係有樣嘢好得意嘅，佢咁重，佢就用好強嘅扭力去克服咗佢先。咁然後就考你功力啦，個底盤做成點啊？因為上次我哋喺大帽山試咧，我哋冇乜點提過2.2噸，但係今次喺呢啲比較平順啲，速度稍為高少少，再加上有個 A8 喺度，最衰都係架 A8 啦。哦，原來係同樣 Air Suspension 個馬力當然相差有一段距離啦，車身大細當然 A8 都大啲啦，但係原來行起上嚟個舒適係有個幾明顯嘅差距。咁但係我都相信上到大帽山 A8 就一定唔會有架車嗰種力性嘅，咁都唔使試嘅。係啊，所以根本係兩個方向嘅嘢啦。咁好啦，最後你當係先啦，你當係真嘅啦，你唔好當發夢啦。你而家褲袋你揞下，有冇100萬啊？冇啊，有啊。2揀1，你買邊部？我都係要諗嘅。我諗到一個答案，係好似好完美咁喎。首先將呢部車 e-tron GT 個 drivetrain 掹咗出嚟，擺落部 A8 度，哇，咁咪仲舒服咯。你得喎，咁但係唔好咁重喎，有翻 A8 嗰種耍太極嗰種咁嘅柔韌感喎。留翻俾 Audi 嘅工程師係嘛？跟住呢部 e-tron GT。擺副 V10 落嚟 ，Alphard 嘅 V10。哦，咁你唔好理點擺啦，擺車頭又好，拆咗個後座，係都好。咁嗰種刺激感咧，又會再勁啲喎。咁當堂就輕咗咯，呢架車。當堂輕咗㗎啦，得諗下啊 ，Audi 工程師。你好似個夢未發完喎你。我應該未。觀眾有咩關於兩部車想問嘅，留言區我哋再傾過。不如又問翻你啦，即係你有100零萬喺手，就係呢兩部揀你啫。係呢個世界得翻呢兩部車，咁你會點揀咧？又會留言話俾我哋聽。